大家可以睇下，呢個就係華強北嘅 D1 出口。喺呢度出嚟之後呢，睇下個右手邊翠吉通訊市場康樂大廈，然之後左手邊呢度行入來，左手邊呢邊行入去一直行，左手邊一直行入來，然之後就喺呢度康樂通訊市場利和通 1A56，就係呢間鋪頭啦。Hello，靚女 Lucy，今日又有咁多新產品啊！大家好，好開心又見到大家啦！睇下先，係咩產品？平板呢個平板最新款，好似嗰個17水果17 Pro Max 嗰款，仲有我哋 AI 機器狗，AI 機器狗有英文同埋中文嘅喎，英文版同埋中文版係，仲有我哋呢一個靚嘅新年度啦，呢個顏色係咪好靚咧？呢個愛馬仕橙呢個色，今年啊吹風機，仲有呢一個高科技產品咧，一陣由阿 Lucy 同大家介紹下呢個，留到最後介紹，大家一定要睇到最後啊！新嘅嘢吓，咁多高科技 ，OK 啊 ，Lucy 開始，大家睇睇呢一個17 Pro 個平板，呢個牌子咧，大家都知道噶啦，我哋一路咧都係賣開噶吓，一路都係賣開噶。之前嗰啲款咧就係3個鏡頭噶啦，即係個款式舊啲咯，係咪？之前嗰啲咧就係呢一個款俾大家睇睇。之前係呢一個款，呢個係新款。係，仲有佢升級咗咩咧？升級咗個芒，比呢一個舊款清，仲有佢嘅內存比個舊款流暢又高。之前舊款嗰個咧係4+32嘅內存吓，佢嘅內存係真實，即係我話嘅內存係真實噶。之前嗰個咧係4+32，咁依家呢一個新款咧係4+64，係足噶，非常之流暢噶，流暢度，大家可以睇睇。係啊，個芒都係一樣嘅吓，個芒都係咁樣，佢係大家嘅，係國際版，呢一個係國際版，係我哋包埋咧睇劇啦、睇電視、電影、體育賽事D 加 M 加，仲有呢啲英超呢啲全部都有包埋噶，咁多嘢添，係包埋英超 Now 啦，呢啲全部都有噶，都有包埋。呢一個咧，我哋就加埋一個 TV Box 個盒仔，一機一碼加埋喺呢一邊，先可以睇 D 加 M 加，仲有英超、德甲、西甲呢啲全部都可以睇到噶。哇，咁多嘢睇！睇劇啦，即係如果你去玩嗰陣時，特機嗰陣時咧，你要睇啲劇，你都可以下載呢個喺度睇噶。即係我哋都有呢個 app 俾大家，仲有一個免廣告嘅 YouTube 都有免廣告 YouTube 都有。我哋入邊包埋呢啲嘢咧，全部包俾大家嘅同時咧，呢一個咧佢可以插2張卡，一樣都可以插2張卡，即係內存卡啦、SIM 卡啦，呢啲全部都可以插噶吓，因為佢就係2合1。WiFi 同埋插卡2合1，可以打電話。咁呢一個咧升級咗個芒清晰啦，仲個芒咧個畫質靚啦，仲有佢個流暢度靚啦，仲有一個係咩啊？大家睇睇，多咗呢一支。呢支係咩嚟噶？呢支咧就係平板自帶嘅一支筆。哦，電容筆。係。平板自帶嘅一支電容筆，可以寫字、畫畫，全部都可以噶。即係平板入邊自帶噶吓，呢一個。哦，喺呢個位置可以自己去攞出嚟。可以攞出嚟，可以放入去。咁都幾方便。佢呢個咧，本身佢平板入邊其實佢帶咗咩咧？帶咗 keyboard 啦、鍵盤啦、滑鼠啦，仲有皮套啦。皮套係啊， keyboard、滑鼠、鍵盤全部。包埋噶，咁多嘢啊！仲有呢一支筆都有個轉換插頭，嗰個 Type-C 呢個都有，全部佢包埋送咗呢支筆之外，仲平板入邊加多一支呢一個自帶嘅呢一支筆係非常之靚噶，佢流暢度啊真係非常掂，大家可以睇睇噶，係咪？大家可以睇睇噶，好靚呢個。3個顏色，呢
呢個有3個顏色噶，唔靚嘅嘢我係唔會推薦俾大家噶。咁咩價錢啊？價錢都係靚噶，重點啊！咁樣擺落去就得噶啦。睇下，係同大家講下，係優惠啲俾大家。擺落去咁樣篤下，佢就直接就已經放入去噶啦。呢個咧3個色吓，3個色，我哋即係機入邊送嘅呢啲嘢咧，我哋仲送一個支架，仲有得送，係仲有送一個支架，仲入邊包埋 TV box 入邊個 Apps 一機一碼包埋噶吓，全部包埋噶，俾到大家係呢個價錢。睇下750蚊，啱啦，咁抵啊！價錢好抵噶啦，又送一機一碼，又送一機一碼俾大家。最主要咧，呢一個係一個升級版本，大家咧要玩得開心，買得開心，咁我先開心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啊。好，呢個平板我就介紹到呢度，唔明白嘅咧可以微信俾我，可以問噶，都可以郵寄噶吓，可以郵寄噶。接落嚟咧就係呢一個 AI 嘅機器狗，呢一個咧點解話 AI 咧？因為佢可以聲控噶，我哋可以同佢傾偈，即係問佢你叫佢坐啦，佢又坐；你嗌佢游水啦，或者功夫啦，中國功夫啦，功夫都識啊，係咁犀利啊！仲有咧游水啊、倒立啊、呢個分筋倒啊，全部都 OK 噶，呢個冇問題。佢可以跳舞喎，仲識跳舞。仲有咧咩啊？學習，佢仲有一個學習。你嗌佢學習啦，佢會同你講飲牛奶啦，對身體係有咩益啦，佢都會解釋俾大家聽。呢個係最新噶吓，呢個真係好得意啊！送俾小朋友啊，喺屋企玩下都 OK 噶。佢除咗聲控之外，即係同佢 AI 聲控之外咧，佢仲可以遙控，仲有遙控。睇下，大家睇下。嗯。呢個遙控咧，哇，有咁多功能，咁多動作可以揀嘅。係可以遙控。咁我呢個咧有一個係中文版，有一個係英文版。英文版咧要英文同佢對話，即係比如我依家簡簡單單同佢講一句吓。係你打開，我哋嘅電視係咁樣噶吓，呢個係充電噶，大家可以睇睇，係充電噶。電視係咁樣攞起身充電噶，喺度。呢個電視咧，佢係充電噶，佢唔係話係插喺狗入邊充電，佢係直接可以攞呢個出嚟充電。即係呢一個用完咧，你攞出嚟充電就得噶啦。充完之後咧，你擺入去，咁樣掛起身，扣上去就 OK 啦。可以用啦，咁我開個中間咧，佢就係一個聲控。哇！依家咩都 AI 咯喎。係小酷，握握手。哇，咁得意嘅。你睇，好好玩。咁好玩啊！好好玩，真係好好玩。好啦，地方有限啊，有限公司，場地有限啊，有限公司。大家得閒過嚟，叫佢展示下一套功夫俾大家睇下。呢個咧入邊就係有中文版同埋英文版，所以咧大家可以過嚟選咯。有兩個色噶，有個粉色同埋呢個顏色吓，有兩個色。咁呢一個俾到大家嘅價錢咧係咁樣，238。係。OK， 接落嚟呢個產品，嘟咁得意呢個顏色，好。哇！呢個色好靚啊，真係好靚。吹風筒呢一個吹風筒，大家應該都有噶啦，係咪？吹風筒呢一個咩某某嘅呢個牌子嘅吹風筒，但係呢個色咧係今年最新出噶顏色，大家都知道噶啦。呢個色係好好睇，好靚。我哋咧有3C 認證噶，呢一個有3C 認證噶。大家可以睇睇噶，有3C 認證，佢係一個旅行裝嚟噶。呢一個送禮嘅話係非常之靚噶，佢有一個旅行袋，呢個係次級噶，仲有呢個咧都係，即係點講咧？呢個款可能大家都知道，但係呢個色咧好靚，加上我呢個款咧係負離子，我哋係帶負離子噶，呢一個帶埋3C，帶埋負離子都有
每一個國家嘅插頭都有分噶吓，都有區別噶。咁呢個咧，我俾到大家福利價錢係呢個直情就係俾大家一個福利噶啦，俾大家一個福利嘅價錢。幾多？睇下先，128咋？係。哦，Lucy 爭。因為過年差唔多，過年到啦，俾大家買去送禮係好靚。係啊，送禮或者自己用。特別呢個有心思認證咧，係呢個電機都係進口嘅電機嚟嘅，用得開心咯，放心咯，係咪？用得放心呢一個，用得放心。好啦，繼續落嚟咧，就有我哋邊一個啊？呢個咩高科技產品？呢一個咧就係一個真係高科技。其實我可能我第一次見到，應該可能我比較 low 啲係嘛？大家睇睇呢一個咧就係幫汽車、電單車、摩托車，即係乜車都可以個備用電池或者係充氣打氣呢一個同汽車充電搭電，大家睇睇，我哇！去呢樣嘢方便喎，佢仲有嗰個嗰個燈泡噶手電筒咯，即係備用，即係個急時嘅手電筒咯，仲有手電筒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，比如我哋嘅汽車私家車啦，你擺喺私家車入度咧，係啦，備用咧如果係非電池常之好噶啦，非就常之可以用呢 OK 噶。個充電咯。點解話備用咧？有時突然之間車冇電啦，或者係嗰個車突然之間冇氣啦，係咪？個車嚟冇氣啦，咁你可以幫佢充氣添嘅話，可以充氣，又可以充電吓，可以充氣，可以充電。哦，夜晚黑嘅話仲有手電筒，係啦，啱啦。佢呢度有第個顯示屏喺度噶吓，即係你用嗰陣時咧，佢如果係車啦，佢就顯示個車。如果係電單車，顯示電單車啦，摩托車佢每一個車型佢都會顯示喺度，唔同個車型佢唔同顯示喺度。仲有一個咧，我哋呢一個咧係8000嘅電池，8000嘅電池咧，如果幫車充電咧，可以充4個鐘吓，可以幫4個鐘。呢個係120瓦嘅呢一個，安全噶，非常之靚嘅呢個120瓦。仲有一個咧，佢配咗好多配件噶。即係呢啲充氣噶，呢兩個應該係咩啊？搭喺汽車舊電池上邊嘅。係啊，佢全部個配件咧，全部配喺度噶，全部配喺度，說明書啦，呢啲全部配喺度。佢仲有一個袋，即係你唔用嗰陣時可以收起身，咁樣裝起身就得噶啦，好方便。呢一個咧，好多人中意，即係擺喺車度咧。真係有時急用嗰陣時係可以需要到佢噶吓，佢係真係噶，呢個真係噶。呢個咧，我哋俾到大家個福利價錢280蚊，280蚊，係280蚊。係啊，即係急用嗰陣時真係可以噶呢個，好方便啦，係咯，好方便。要用嘅時候隨時都可以攞起身用。啱啦，咁好啦，今晚呢條片就大致上就咁多嘢啦吓，大家呢睇到有中意嘅就過嚟體驗下咯，好唔好？我哋呢個最新嘅平板呢，俾到大家 TV Box 呢個一機一碼，俾到大家都係好靚噶，個款都好靚，過嚟體驗下。OK。訂閱我 YouTube 加我微信，然之後唔明嘅問我，想過嚟體驗嘅隨時歡迎大家過嚟體驗下。仲有咧，如果你哋想要自己平板或者手機呢個安卓系統嘅，你想加啲 app 咧，你可以隨時過嚟搵我哋幫你哋加都得噶。好嘅。好，拜拜。